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個頻道，我係你嘅主人，簡稱主人，我係 Master Jo。咁咧好耐咧都已經係冇拍過呢教學嘅影片啦。咁咧今日咧就為大家咧就設計咗一個美人魚式嘅捆綁啦咁樣。咁有陣時我見到啲朋友仔咧都中意玩木乃伊啊，係啊，咁啊會揾啲即係嘅膠紙啊，咁就綁住晒成個人啦，跟住做一啲控制咁樣啦。咁咧其實咧繩咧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喎。咁如果再加上你用啲唔同顏色嘅繩啦，咁啊亦都係一個藝術嘅設計嚟嘅。咁不過咧呢一個時間咧就會花費得比較耐啦。咁呢一個美人魚式嘅捆綁咧，咁啊淨係會我今次淨係會示範條魚尾咁樣啦。咁藝術程度咧，我係會俾佢爆燈嘅5分，再加好多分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因為個顏色啦，同埋嗰個配搭啦，都係會好靚啦。咁複雜程度咧都係爆燈嘅咁樣。咁點解會爆燈咧？因為佢花嘅時間咧就真係好長。咁之前我都有講過啦，就係你綁幾耐，就等於你拆幾耐。即係例如如果你綁半個鐘咧，你要拆咧就係半個鐘。咁一件事就會係即係拖到好長咁樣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困難程度都會係即係高分啦咁樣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示範下點樣去綁呢個美人魚式嘅捆綁方法啦。好啦，咁呢個美人魚式嘅捆綁啦，咁梗係要條魚啦，咁條魚就已經喺度準備緊我服侍啦咁樣。咁咧因為我哋要綁晒成隻腳咧，你要好視乎佢有幾長，即係180咧同160咧係兩件事嚟嘅。咁啊要睇下隻腳有幾長啦。咁大約咧呢條係10米嘅繩啦。咁今次我哋會選用咗尼龍繩嘅，因為尼龍繩咧佢比較線啲、滑啲，咁你即係掹繩嗰陣時會比較順啲啦。麻繩都係可以做到嘅，咁但係因為咧腳部嘅血液循環咧都係重要，咁你睇下麻繩會唔會可能綁嗰時比較要鬆少少，你都係預翻為少少嘅掙扎。咁尤其是如果你係初學者啦，或者被綁嗰個人係啱啱開始被綁啦，咁我都會建議咧，咁喺佢兩隻腳中間咧就攞一條毛巾嘅。咁個原意咧就係咧，因為佢係呢個腳眼啦，同埋呢個膝頭哥咧，當佢兩隻腳夾埋一齊嗰時候咧，佢會有碰撞。咁同埋你係越綁越緊嘅，咁呢啲骨撞骨嘅話，佢就會可能唔舒服咯。咁你如果準備一條毛巾，但係有咁長，你可以叫做攝一攝去中間。咁亦都睇下你係個目的係咩啦。如果你係藝術創作嘅話咧，咁你可能再揾條再細啲毛巾。咁如果你話係實用性嘅玩嘅，你綁住木乃伊跟住係控佢啊啲咁樣咧，就更加要落咯，因為你係會長時間咁樣去綁住佢啊嘛，咁所以就更加令佢舒服啲。咁所以中間係夾一條毛巾，咁陣間咧就算你啲繩咧，因為啲繩你會係捆住隻腳，你都未必會見到條毛巾咯。咁所以你會攞落條毛巾，就等隻腳會舒服啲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嘅事前準備功夫。咁另外咧就係預備大量嘅繩啦。咁啊，因為今次我哋預備咗好多唔同顏色嘅繩啦，咁啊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6、7隻顏色咁樣啦。咁啊預翻佢大約10米嘅繩咧，就會係大約係去半隻小腿嘅長度咯。咁即係如果成隻腳咧就係第一條啦、第2條啦、3啦、4啦、5啦，咁大約係有5條繩咁樣咯。咁啊上到去上邊咧，如果佢隻腳越粗嘅咧，你用嘅繩咧嘅消耗咧係會更加多，咁啊可能要再多啲繩啦。咁啊準備功夫已經準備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點樣去教你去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之前咧，咁就要一隻腳咁樣去平瞓咗喺度啦。咁因為而家係示範嘅關係咧，咁我中間咧就冇落毛巾嘅，咁啊等大家睇下清楚啲。好啦，咁啊首先第一條繩嘅10米長嘅繩，咁啊攞個中間點，咁啊喺佢隻腳腕呢一度咧做一個 basic ring 先，就係咁樣啦，穿過去。穿過去之後咧，就唔使話盡量勒得好緊嘅，因為如果你盡量你勒得好緊咧，佢變咗呢一度咧就已經去貼到實晒啦。如果你我而家冇落毛巾嘛，你落就算你有落毛巾都好，都唔需要勒得好緊，因為你綁上去咧只會係越嚟越緊。咁所以我呢一度就算係有落毛巾同埋冇落毛巾都好咧，我都係預翻佢係鬆少少嘅。你起碼都要留翻呢個罅俾佢啦。好，咁呢一度咧你做咗個 basic ring 之後咧，因為有一條繩向呢邊走嘛。咁你就係兜過嚟下邊腳腕，長翻嚟呢度。
咁盡量呢一個base 咧就要擺翻佢沿住中間點呢一度嘅。咁我哋呢度係第一個跛啦，呢度第二個啦，我哋喺呢度第二個跛穿翻出嚟。咁記住有個口訣咧，就係一嚟繩你要唔好疊繩，貼住啱啱好咁先至最靚啦。第二咧就係咧，你當係穿入去新跛嗰時候咧，係由下邊穿上去嘅。永遠要記住呢一個下邊穿上去。如果你話上面穿上去咧，都唔係唔得，只不過 pattern 嘅話咧就唔一樣啦。如果你係上面穿落去咧，你就全部都上面穿落去。如果我呢度下邊穿落去咧，就全部下邊都要穿落去咯，即係同一個 pattern 就 OK 啦。咁呢度下邊穿上去啦。嗱，咁所以你見到尼龍繩咧，你係掹得比較 smooth 啲嘅。麻繩咧就可能會有啲棘啦。咁呢度啦，穿上去啦，咁向呢邊走啦，又係兜翻腳腕後邊，去翻呢度。咁而試者咧就係不停咁樣重複嘅啫。咁又係下邊穿上去，記住繩貼繩，冇疊繩。你見我每一下咧穿完個跛之後咧，都冇話好之前話即係掹一掹緊啊咁樣冇嘅，我就咁啱啱好鬆鬆地就得噶啦。因為之後咧你只會越嚟越緊嘅。咁我就唔重複啦。好啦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去到嚟到呢度咧，開始係已經係繩尾喎。咁點算咧？咁如果我呢度再掹落去咁又唔夠，咁我開始要駁繩啦。咁所以我就會喺呢度駁。咁駁繩啦，之前有教過啦。咁呢度第二條繩，咁今次我係駁唔同顏色嘅，咁睇一個 colour pattern 啦。咁如果你係駁呢一度嘅，咁個駁繩個繩頭就呢度，咁就唔靚啦。咁我哋咧就預翻咧個繩頭咧就啱啱係收埋喺佢後邊嗰個位，即係大約係駁呢一度。咁啊，駁繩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啦，或者用你自己喜歡嘅駁繩方法啦。嗱，好似例如咁樣，咁我如果係咁樣轉去後邊嘅話，咁個繩頭咪係收埋咗喺後邊呢一度，咁咪睇唔到咯。好，咁如是者就都係繼續咁嘅 pattern 落去。我又嚟到後邊嘅款就類似係咁樣啦，咁啊時間關係，咁我就冇綁晒成隻腳啦。咁綁晒成隻腳，最後尾咧呢一個位咧可能會係大約去到即係你嗰個pat pat 底嗰個位置啦。好啦，咁你會話哦，咁點收尾啊？如果我呢度即係完結咗之後，咁咧因為你繩尾咧就記住，即係嗰個收尾 keep 翻喺後邊。咁你可以攞最尾嘅兩條線，呢度穿落嚟，轉一個圈，就係咁樣，跟住再喺呢度穿翻條繩上去，咁咪拉翻緊。咁呢度咧就已經係打咗個結，咁佢就已經好實，咁就係收尾㗎啦。好，咁啊大致上就已經係完成咗㗎啦。哇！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啦，咁就記得要記住like 啦、follow 啦、同埋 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咁樣啦。咁啊，我要繼續去呢個煮我嘅美人魚啦。咁啊，大家繼續留意我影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